先用魚油咧，而冇狀況嘅時候，而我哋唔用咧？嗱，我哋琴日咧嗰一班就有問過一啲即係參加者啦，好多都話可能係有皮膚有問題啦，可能情緒有問題啦，咁就會諗起用魚油。但係好啦，你哋可以思考一下，如果我冇呢啲皮膚嘅狀況出現咗，係咪代表我身體唔需要呢個魚油咧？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解答呢一個嘅問題嘅。嗱，喺早於喺20年前啦，其實時代雜誌咧 Time Magazine 已經講緊慢性炎症就好似一個 secret killer 咁樣嘅一個秘密殺手。咁點解係秘密殺手咧？因為佢同好多嘅疾病係有關係嘅，包括咗心臟病啦、癌症啦、腦退化啦，都係有呢啲嘅相連嘅影響。咁你可以睇到咯，就係呢一啲嘅心臟病嘅癌症，其實佢唔係一下子就出現喺我哋身體嗰度，佢係逐步咁樣嘅。咁所以我哋首先第一章節，即係第一個 chapter， 我哋先講下咧乜嘢係發炎先啦。嗱，我哋要透過了解乜嘢係發炎咧，咁我就同大家拆解一下咧，市面上一般人咧對炎症嘅一啲嘅謬誤先，咁可能你都會有呢啲嘅錯誤嘅諗法嘅喎。好啦，嗱，第一個謬誤咯喎，係咪所有嘅炎症都係一啲壞事咧？點解咁講咧？因為好多人都認為咧，一有炎症出現咧，就係一個好似壞咗嘅身體咁樣，我哋盡我哋嘅辦法壓低呢啲嘅炎症嘅。咁係咪咁樣嘅？大家覺得？唔係啦，我見到大家都領頭啦。嗱，炎症係有分兩種嘅，大家知道啊嗬。咁啊，一個係急性嘅炎症，一個係慢性嘅炎症啦。咁啊，急性嘅炎症就係好似其實係一個求救信號咁樣，我哋嘅身體幫我哋嘅身體去修復我哋一啲無法痊癒嘅傷口啦，亦都係控制到我哋啲感染嘅狀況啦。咁而我哋真正今日要學嘅咧，要處理嘅咧係一啲慢性炎症嘅問題。咁急性炎症同慢性炎症嘅分別咧，一陣會 detail 先都會再講嘅。好啦，第二個謬誤咯喎，可能你身邊嘅朋友都有呢啲嘅謬誤嘅。如果我感覺唔到呢個痛症嘅出現咧，就等於冇炎症。No 啦，其實好多嘅炎症，譬如肥胖啦，都係一啲炎症嘅出現。有啲人咧行得走得食得瞓得，就係覺得自己。我諗你哋咧好多身邊嘅朋友都係話：我冇病冇痛，我又食得又瞓得，我唔需要呢啲產品嘅，係咪？我冇問題，好健康嘅。但係其實唔係嘅，因為例如脂肪肝啦。脂肪肝咧就係內臟嘅脂肪超標嘅，其實佢哋係慢性嘅炎症呢一種嚟嘅。咁唔係代表佢冇病冇痛，行得走得又食得嘅時候係冇炎症嘅。咁但係當然啦，當佢知道自己係有炎症嘅時候，都太遲啦，已經係咪？好啦，嗱呢個好常見㗎，呢個謬誤。炎症淨係影響局部嘅地方。嗱，我舉一個例子，牙周病大家都知啊，牙周病有咩嘢症狀啊？係啦。出血流牙血啦，口腔可能發炎啦，係嘛，腫脹啦。但係大家有冇聽過咧？牙周病都會影響心血管，係心臟嘅問題啦，係啦。咁好多類似嘅，點解咧？係因為我哋食嘢啊、刷牙，其實牙血係會流入去我哋啲血管入邊嘅，特別係影響我哋嘅心臟。咁所以又舉一個例子，譬如濕疹咁樣咯，其實唔係淨係一個皮膚嘅問題嚟嘅，佢係一個炎症嘅問題嚟嘅。所以大家唔好再以為淨係影響一個局部嘅地方咯喎，咁而一般人咧最大對炎症嘅誤解咧，其實就係認為紅腫熱痛咧就係一啲發炎嘅 signal 係啦。咁我紅腫熱痛就代表住自己冇事㗎啦。咁啊，但係我哋好多嘅即係資料話俾我哋知咧，其實紅腫熱痛通常咧就係出現於一啲急性嘅發炎嘅問題啦。咁我諗大家都有試過咧，俾紙界傷嘅一個症狀況㗎啦，係咪？當你俾指界傷有啲輕輕嘅流血啊、紅腫嘅問題，其實就係我哋皮膚喺度修復緊一個機制嚟㗎。如果冇呢啲機制咧，其實係我哋身體會好危險嘅。咁而慢性咧就係一個長時間發炎嘅刺激物喺我哋身體裏面去累積啦，然後會導致我哋嘅一個細胞嘅激素持續嘅分泌啦。咁呢個係最主要咧急性同埋慢性嘅一個分別嘅。好啦，大家有冇問題？暫時去到呢度，咁好簡單咧。我相信大家好聰明嘅，呢啲應該之前有聽過㗎。咁我哋係重溫一下嘅啫。咁講下咧，乜嘢係發炎？咁我哋重溫一下先。嗱，發炎咧就分咗急性同埋慢性兩種啦。咁而慢性發炎咧就係我哋講叫做 secret killer 秘密嘅殺手啦。我哋今日主要係集中講佢嘅。
亦都會講下發炎過長嘅時候會累積到唔同嘅疾病啦。咁我哋嗱啱啱講過，好似急性發炎咁樣咧，就係一啲外部嘅創傷啦。咁而慢性發炎咧就講到明佢係秘密殺手，但係其實佢嘅元兇係啲乜嘢咧？佢係點樣嚟嘅咧？嗱，我諗大家有聽過佢嘅自由基係啦。啊？哦，自由基係啦。OK， 好，俾你哋影晒先係啦。嗱，自由基大家見過好多次嘅啦，咁但係本身自由基咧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因為我哋身體咧新陳代謝嘅過程咧係需要有氧氣啊嘛，咁呢一個過程咧係好正常嘅。如果冇自由基，我哋都生存唔到。但係當自由基過多過量嘅時候咧，就會造成氧化壓力啦。咁大家最常因為大家好多我見在座好多都係女士，都會知道其實自由基就係衰老嘅一個元兇啦，令到我哋即係可能皮膚嘅狀態會變差啦。就好似即係一個蘋果，大家都知道啦，氧化會咩啊變色生鏽咁樣啦，係啦，咁啊就係會呢個元兇嘅，係啦。咁而自由基我啱啱講啦，其實我哋新陳代謝嘅過程就會需要消耗氧氣嘅，咁而呢個過程就會產生自由基啦。咁而自由基嘅速度咧過快嘅時候會造成一個氧化嘅壓力，咁啊呢一個嘅情況就會做到我哋會有一個炎症嘅出現啦。OK， 好啦，咁你可能會諗啦，不過我諗大家大部分都會知道㗎啦，因為大家係 Young Living 嘅愛好者都會知追求健康嘛。咁乜嘢係會造成我哋過多嘅自由基啊？嗱，呢度咧馬來西亞有個研究就係話咧，自由基係唔可以避免，而且咧佢每一日咧係會攻擊我哋身體7萬幾次喎，73000次。咁你諗下，你嘅身體嘅細胞俾人打7萬幾次嘅時候會點樣啊？受到好嚴重嘅傷害咯，我相信。咁右手邊就有講啦，我哋有啲乜嘢係造成過多嘅自由基咧？包括咗化學嘢啦，係啦，咁亦都有空氣污染呢啲嘅問題啦，紫外線啦。而最得人驚就係呼吸都會造成自由基喎，咁我哋唔可以唔呼吸㗎嘛，係咪？因為我哋其實即係作為 Young Living 嘅愛好者，我哋已經叫人唔好用太多化學嘅產品啦，換嚟去做我哋盜賊嘅系列啦，係咪？咁但係我哋唔可以叫人唔呼吸㗎嘛，係嘛？即係你一呼吸嘅時候，自由基就會攻擊你啦。咁所以而家再諗深一層，係咪即係個個人都會發炎啊？係啦，個個人都會發炎嘅喎。有其實咧都唔係淨係我講嘅，咁啊好多嘅 study 咧都話俾我哋知，過多嘅自由基咧係導致身體嘅發炎嘅。咁大家有時間翻去咧就，因為我哋今日咧成個 PPT 好多呢啲嘅 study 俾大家去研究啊，可以睇一睇佢同我哋發炎嘅關係。咁而且啦，過多嘅自由基咧，除咗身體發炎之外，亦都會引致一啲嘅慢性嘅疾病啦，係啦。OK。嗱，我哋咧就用一個簡單嘅比喻咧，俾大家去知道。大家有上過我哋之前凌亞紅個 TTT 咧，都記得我哋用個身體呢個比喻啦。我哋好中意講呢個故事，係因為等大家容易啲記得啦，亦都容易啲去 share 呢件事出去嘅。咁我哋再講翻間屋啦，我哋身體就好似一間屋咁樣嘅，嗰個氧化壓力咧就係好似火源。呢個係咩意思咧？大家都知道啦，你間屋裏面一定會有火㗎嘛，係咪？因為廚房裏面你需要煮嘢食啦，你需要煲水啦。咁但係呢個火我哋係要控制喺我哋嘅廚房入面，我哋唔想佢燒到出嚟，我哋嘅廳燒到去我哋嘅睡房。咁而慢性發炎咧，就係好似一個蔓延咗嘅火咁樣，真係燒咗出嚟啦嘅狀態啦。所以我哋今日嘅任務咧，就係點樣控制呢個火源，等佢喺一個適當嘅位置，唔俾佢燒到出嚟。嗱，好似呢個圖咁樣啦。如果呢個慢性嘅蔓延咗嘅火咧，燒到出嚟嘅花卷就會好似我哋嘅皮膚咁樣啦，有濕疹啦，或者係啲表徵嘅問題咁樣，已經係見得到㗎咯喎。咁所以我哋今日嘅目的就係要將呢個火咧控制好喺我哋嘅廚房度，可以開大嘅時候就開大，開細嘅時候就開細。因為我哋啱啱講啊嘛，我哋冇辦法控制完全冇呢個火嘅，所以我哋就盡量要控制佢啦。呢張圖大家明唔明啊？ OK 啊，好重要啊！有問題就問，因為我哋都會同大家講有啲乜嘢字係要必記，有啲咩 term 係要必記。記住今個市場全部都用緊同一個 term、同一個形容詞、
同一個古仔去講嘅時候咧，我哋嘅市場就會好 strong 㗎啦。咁所以咧，阿 Eric 一路都會，哇！呢個係要記啊，呢個可能要背啊，呢個 term 你要記得一定要用喎。細則自己就當自己尋求多啲知識去，但係有啲 term 大家一定要講同一個 term。呢個燒火、悶燒、燒大、睇唔到嘅火，仲因為仲有睇唔到嘅火，同埋可以控制到個火，呢個都係你哋行出去講最好嘅古仔。呢個古仔講一次就會明晒㗎啦，所以你哋要變 a master of 呢個 storytelling。不過我相信大家今日即係可能聽過一次咧，未必即刻記得晒咁多嘢嘅，咁所以最緊要係翻去自己睇一睇、温下書咁樣啦。咁我哋重温一下啲重點啦。過多嘅自由基會導致身體嘅發炎，包括咗你老化同埋其他嘅疾病。咁另外啦，自由基係唔可以避免嘅事啦，好似你啱啱講嘅呼吸。咁而氧化壓力呢一度咧，其實舉3個例子嘅咧，主要係分三個 stage。氧化壓力咧就係一個火源，發炎咧就係蔓延咗嘅火。咁而發炎嘅症狀咧就係個火燒咗出嚟咁樣嘅。咁所以大家可以串聯一下咧自己呢一個嘅故事嘅。咁呢一個我哋已經好簡單講咗咩係發炎啦，發炎嘅元兇。接下來咧，我哋會講啲比較複雜啲嘅內容嘅喎。不過咧，我相信大家咁聰明都會理解到嘅，而且我都會慢慢講 step by step 咁樣講嘅。因為我哋即將就會講下咧發炎嘅機制係點樣嘅，咁所以會即係大家留心啲聽，其實就會明白㗎啦。OK， 好啦，我哋而家講下發炎嘅機制啦。因為我哋相信咧，即係知道你身體發炎導致嘅疾病，你都要了解其實佢係點樣造成㗎嘛。好啦，咁我哋望一望呢一個圖，呢個咧係我哋嘅細胞嚟嘅。我哋身體有成千上萬嘅細胞啦，係咪啊？每一個細胞咧，其實都係由個表面啊，即係個細胞膜咧，都係由磷脂去組成嘅，好似呢個圖咁樣，大家呢度理解啦。當我哋嘅細胞咧受損嘅時候咧，我哋嘅細胞膜咧就會係點樣咧？係啦，好似呢個圖咁樣，細胞受損嘅時候，我哋嘅細胞膜咧就會釋放咗呢個磷脂出嚟嘅，係啦，磷脂。咁磷脂佢會釋放咗呢個叫做 AA 花生四烯酸嘅。大家唔使覺得好擔心記唔記到呢個圖？呢個圖咧唔係俾大家死背嘅，因為我哋一陣有個簡單啲嘅圖俾大家去睇。不過因為我哋今日成個 PPT 內咧會出現好多次呢個圖，所以都要詳細啲講下佢係點樣運作。咁但係大家記得就 OK 啦，因為都想俾大家有個心目中有個底氣，知道原來發炎嘅機制係咁勁嘅咁樣。咁所以你哋理解就係 OK 㗎啦。好，我重複一次少少先啦。細胞受傷之後咧，會產生個磷脂啦，即係你當係切割咗一個磷脂嘅部分，然後磷脂咧係會釋放呢個 AA 嘅花生四烯酸。咁而呢個花生四烯酸咧，就好似喺我哋身體裏邊咧不斷咁樣遊走去揾唔同嘅一個渠道。我哋身體裏邊咧最主要咧係有2個嘅我哋講緊嘅路線啦，咁就係 loss 同埋 cause 嘅，係啦。咁而呢個 AA 咧就會走去其中嘅一條路線 random 咁樣嘅，係啦，去走向唔同嘅路線。咁而佢唔走向唔同嘅路線嘅時候，呢個 loss 同埋 cause 就好似一個加工嘅工廠咁樣，會生產一啲發炎嘅前驅物嘅，譬如係白山烯同埋前列腺素，從而咧就會導致到一啲如果嗰個 AA 係走向 loss 嗰邊咧，佢就會產生一啲過敏氣管收窄，即係就係哮喘呢啲咁嘅問題啦，係啦。咁如果佢係走向 cause 呢一個部分咧，就會造成紅腫嘅痛症嘅，就係一啲關節炎嘅一個問題啦。OK， 大家呢度理解啊？嗬，係啦。OK， 好聰明。Eric 呢一度佢哋最重要係記得咩啊？最重要係乜？記得乜嘢？呢個其實唔需要特別刻意去背嘅，唔使擔心，係啦冇。咁大概知道嗰個圖係點樣運作就係 OK 嘅。咁因為下低有張簡單啲嘅圖。咁而另外一個途徑啦，咁呢個都係俾大家簡單知道嘅。咁呢一個係 more related to 皮膚嘅一啲嘅炎症啦。咁你會見到其實佢同樣地都係啟動一啲發炎嘅因子，然後係走向 loss 同埋 cause， 最後都係導致一啲紅腫熱痛啊、氣管嘅問題嘅。咁所以我哋最緊要可能喺呢度係理解，我哋知道我哋嘅細胞受傷之後咧，嗰個慢性炎症點樣產生，就係佢會通過呢個 loss 同埋 cause 啦。OK， 好啦。咁俾大家睇翻一個簡單嘅圖啦。sorry 啊。係啦，最緊要係嗰個嘢。
OK， 好簡單嘅圖，呢個簡單好多啦，係咪？又有卡通又有動畫咁樣，就係細胞受傷啦，或者係受刺激啦。嗱，呢度講緊嘅細胞受傷咧，唔一定係一啲外來嘅攻擊嘅，可能係講緊你每一日嘅壓力啦，你可能你嘅情緒嘅問題都會導致細胞受傷嘅，亦都係啱啱講過啦。你呼吸，你嘅自由基產生嘅時候咧，你嘅細胞就會受傷㗎啦。咁受傷之後咧，就會造成 A2，佢會轉變成為 AA 啦，係咪？咁然後 AA 咧就會根據自己嘅狀況去遊走唔同嘅 pathway 㗎啦。咁就係 cause 或者係 loss，然後就會造成一啲紅腫熱痛同埋一啲氣管敏感嘅問題啦。OK， 好，俾你哋影埋先。咁所以咧就係我想問下，佢會唔會同時發生啊？一陣都會講到嘅一個狀況，係啦，一定會講。不過你個好好嘅問題，一陣會解答你。係啦，嗱，我哋你大家同朋友去 share 嘅時候咧，我相信唔會拎啱啱頭先嗰張咁複雜嘅圖出去講嘅。咁所以頭先嗰張圖只不過係俾大家好似講多次啦，即係話有個底氣，等佢哋心目中知道佢係點樣形成嘅。咁然後你哋可唔可以 share 嘅？你哋就係呢一個話俾佢哋知點樣去簡單去演繹呢個版本。咁我哋重溫一下啲重點啦。嗱，發炎嘅機制咧，主要就係兩個嘅途徑，係啦，就係頭先左邊嗰個同埋第二個就係同皮膚相關嘅途徑啦。咁第二個重點啦，嗱，呢一句句子咧，你哋有需要真係背咗佢就可以啦，因為就係講解釋緊發炎機制點樣嚟啦。細胞受損嘅時候咧，釋放 A2 佢會變成 AA 嘅，咁然後經過 Phi loss 啦或者係 cos2 嘅路線加工之後咧，就會產生唔同嘅物質，導致各種嘅症狀嘅。咁然後長久累積嘅時候咧，就會引發一啲嘅疾病啦，係嘛 ？OK。我想講兩句啊，咁可能有大家聽完之後話，咦呢啲 term 其實係咪真係咁緊要？所以 Eric 會話俾你知乜嘢 term 要記住，因為咧係啦，OK 就咁得啦，係咪？仲要撳啊？OK 大家記住，好似我哋頭先講，Eric 咧係會話俾大家知，記住有啲咩 term 重要。咁你話呢個 Phi loss 啊 cos 啊係咪最重要咧？重要㗎，點解啊？因為呢啲唔係 Young Living 作出嚟嘅。頭先咧 Eric 講咗，我哋有好多 research， 多謝團隊，因為 product marketing team 花咗好多時間睇咗好多 research， 揀咗 research 俾你哋睇 ，OK？ 唔使你哋入去做3000個 research， 佢哋揀咗最需要嘅 research， 你就會知道呢啲 term 係出邊係普遍都有應用，因為出邊已經有好多 research 講緊發炎呢件事，所以當你哋去介紹嘅時候啦，你哋少少出口成文都講到 Phi loss 啊 cos 啊咁樣樣，咁你成個你嘅姿態底氣就會上，因為你識得用 professional term， 呢個其實係重要嘅。好啦，咁冇問題嘅話咧，我哋就講翻啲同大家切身啲嘅嘢啦。呢個部分都好重要喎，因為咧其實我哋而家將會講嘅就係一啲慢性發炎會導致嘅疾病，亦都係大家咧點樣將來咧去同你哋嘅朋友去打開呢個話題嘅一啲嘅好重點啦。咁呢一個部分咧，嗱我哋先睇下啦。啱啱其實講過，原來全球50% 嘅死亡咧係同慢性發炎係有關係嘅喎。咁所以係講緊係譬如一啲嘅心臟病啊、癌症啊。係啦，咁而且亦都會影響，唔單止係死亡啦，亦都會影響我哋嘅生活質素啦，係啦，同埋我哋嘅健康嘅壽命嘅預期都會差咗好多。咁大家都可以 scan 翻呢個 QR code 去睇下。嗱，我哋跟住咧想做一個互動嘅環節，大家去討論一下嘅。我哋點樣玩咧？嗱，呢度好多人，咁我哋咧就3到5個人一組啦，你自己組隊啦，係咪？咁我哋咧就每一組咧，我哋就會派一個疾病俾你哋嘅，一個慢性嘅疾病。咁大鑊？唔係，我唔係咒你，咁想你哋認識呢個疾病啫，係啦，想你哋認識呢度。全科疾病。係啦，咁咧嗱，討論下呢個疾病亦都好嘅，因為你知道呢個疾病可能佢一啲嘅症狀啦，知道佢嘅解決嘅方法啦，你可以同朋友 share 嘅時候，你可以多啲嘅話題同佢哋去講，亦都可以分享一下啲自身嘅經驗。嗱，我想你哋咧 group 咗先，然後我同事就會俾你哋抽一張嘅，係啦，3至5個人，咁你哋就去討論一下嘅。
自己跪埋。